大家好，歡迎返嚟豬仔包的生活頻道。豬巴繼2021年之後再次踏足青衣嘅嘉文領達中心，今次陪朋友收車，全新2024年 Tesla Model 3。收車嘅過程真係開心大發現。我會唔開心咯。今集就帶大家睇下交車嘅情況，同埋為大家開箱呢一架車。Go go go！今日豬巴帶大家嚟到青衣嘅嘉文領達中心，陪朋友收車全新嘅2024年 Tesla Model 3。豬巴係 Model 3嘅前車主，朋友 C 同埋朋友 K 就係現任美製 Model 3車主，同埋前任嘅 EQA 車主。簡約嘅交車中心設計 ，Tesla 經典嘅時光隧道，終於見到今日嘅主角。即刻 check 下架車，睇下有冇咩問題先。好快就 check 到車身有刮花咗嘅痕跡。呢條黐線嘅呢條。我揸咁多年，我架車都未咁。成4次啦，頭先望到啊！大家有咩想講？條片錄緊音啊，真係要呢條真係誇得滯，接受唔到，接受不能做乜嘢呢條？其實我覺得架車唔似新車喎，做乜嘢？大家留意一下個背景聲音，一陣你就會知呢啲係咩嚟。又有同嗰條一樣喺佢裏邊，佢入邊嗰度，佢點做到咧？着啲鞋啊！上車嗰度，鞋邊會啊？我哋日日夜夜都係咁樣上車落車㗎啦，邊會？咪係咯。要執翻呢兩條。個鞋有釘。哦，呢度唔得啦，呢度。黐線。唔係啊，呢你架車冇粒已經好叻㗎啦。但係嗰條車身內籠嘅梳化、地氈、腳踏、門邊全部都見到有泥跡。前座嘅門邊同埋喇叭位都有泥跡。豬巴前後後都收過幾架新車，但係個廠徽倒轉咗同埋穿晒窿嘅鋪地紙都係第一次見。仲有車頭冚同埋擋風玻璃上面俾石仔彈花嘅痕。Hi，有咩感想呢？兩位新車主？好刺激，好刺激。滿唔滿意呢？都開心㗎，不過好似又花咗啲咯。係花咗啲，好。今次陪朋友嚟收車嘅體驗，你有咩感受呢？覺得架車點呢？覺得架車污糟咗少少啦，同埋有好多紋啦，跟住又覺得好似個內籠又好污糟啦，麻麻地咁啦。係咪有好多一條條刮痕啊？係啊，好唔中意。咁你接唔接受到啊？唔係好接受㗎。咁車頭啊、鏡側邊啊嗰啲石仔彈花嗰啲痕，都唔係好接受。咁車前座、後座、腳踏、喇叭都有啲泥嘅跡喺度，接唔接受到？污糟咯，梗唔得啦，都唔似新車，我會唔開心咯。好啦，暫時到呢一度。工作人員幫啲花痕打返蠟，冇錯，頭先嘅聲就係呢啲工具發出嘅聲，響遍全場，好多車都會現場喺度打返蠟。最中意呢啲老土嘅嘢。呢嚿先。嚇？點解我見到我？Hi，有咩感受啊？興奮，都有個訴求，有咩感受？靚。好，出發去試車，現場排滿咗等待交收嘅車，現場所見都係有啲唔太乾淨嘅。訂咗車或者就嚟攞車嘅朋友，祝大家好運啦！新嘅 Model 3個泵把唔同咗，個樣冇以前咁木嘴，車頭燈由腰果形變得又扁又長，標配18寸米芝蓮 E-Primacy 車胎。尾燈由2滴眼淚變成2個 C 字，廠徽亦都由 T 字變成5個英文字母。雖然我仍然唔會話佢係一部好靚嘅車，但係佢的確係比上一代型咗好多。
後面嗰兩道門都變咗雙層玻璃，當然要試下個開門聲，比上一代紮實咗，但係比較喺其他車廠仍然係冇咁好聽。後座嘅座位比上一代舒服。豬巴6尺高，頭部空間仲有3隻手指，膝頭哥就仲有1個拳頭。豬媽就165cm 高，頭頂就有1個拳頭多啲，膝頭哥就有好多位。當然唔少得其中一個重點，就係後排多咗一個 mon， 可以校冷氣同埋睇 YouTube、Netflix 等等。因為佢淨係俾後座觀眾睇嘅，啲聲淨係可以用。咁我哋有個前播咩咧？定車唔知得唔得？軚盤亦都變得型咗啲，個廠徽亦都係由 T 字變成5個英文字母。當然仲有另外一個重點，就係全車嘅氣氛燈。車尾箱又闊又深，儲物空間足夠。車頭冚位置當然係要嚟放叉電線或者放外賣啦。開始試車。一樣價錢，仲冇咁多都值得入手。係啊，好抵喎，我覺得。呢條片幾好，因為已經講緊感受啦，自己唔使諗嘢講，係繼續，用家感受係啦。嚟嘅，但係佢中意病字喎，舊乘客，你相隔咁耐坐翻 Tesla 有咩感覺呢？後座有冇舒服咗定係咩呢？非常之舒服啊！有冇舒服過舊代嘅 Model 3呢？又靜啦，靜咗，冇錯，舒服咗。跟住 headroom 又多，係 legroom 又多，好改㗎。咁你要同你先生講句咩啫？你會唔會換車呀？哦，會㗎，我話係啦，起碼5年後就會啊。好啦，有機會翻 Tesla 嘅懷抱啊！好嗱，有片為證啊，係有機會嘅。係呢個好多人喺度影嘅。哦，係朝早嗰啲啊嘛 ，Morning Drive 係啊，影靚車，哇真係靜，係咪正常？即係靜過舊嗰代，我覺得同 Benz 差唔多，EQ 差唔多。後邊都幾舒服。即係如果我哋以前嘅 Model 3應該會糊聲嘅，呢度呢個 Cyber 咗仲靚過木咯，之前木啊。係啊，之前係木啊。係木色咯，唔知木色定係木咯。啊，好似有條木咁樣嘢嘅。係啊。呢個夢寐以求嘅氣氛燈啦，終於都有啦。後面嗰條仲要長過 Benz 㗎。我中意呢個色。我成日都講嘅呢樣嘢，但係喺架 Benz 上面講，因為冇。係啊。Benz 冇呢個位。有個窿㗎，有個窿好細。係咯，要夾落佢先啦。User friendly。係啦 ，Benz 嗰個窿好細。係啊。跟住倒退啊，簡直係換。你真係要換車啦！冬天有冇暖軚？有冇暖燈？係啦，呢個豬巴自己都講冇暖軚真係。真係唔掂。
搞唔掂。呢個冬天咧，係咁夾住你。係啦，夾住隻手，一係捽，一係夾喺架底，一係夾喺大髀底，咁冬天又好差喎。係咁踩 Benz 同呢個。但因為有毛㗎，由有到冇就會覺得好大分別。以前你嗰個有暖牌㗎都。有啊有啊，我哋嗰個冇嘅。MIC 就有，即係上海製之後就有啦，係啦。呢條片又有重點啦，靜咗、舒服咗、平咗，仲有咧高分咗，係啦。真係高分，係啊真係。feature 多咗，有氣氛燈，有後座個 mon，有得睇 YouTube。抵食咯，因為多咗好多。抵食。但係因為呢個續航力真心，呢個續航力多啲。好多，之前我揸咁耐，仲有466喎。呢架車會邊個揸？跟住而家討論當中。未得到共識，你幫我問下我先生。好，可能每日要猜包剪揼先。即係會爭嘅。同埋我個車程遠啲，應該我揸嘅抵啲。冇錯冇錯。覺得自己贏咗嘅。你都可以，你掙扎先喂，唔可以咁。為咗揸呢架車可以去到幾盡？好明顯啊，我哥好中意。係，佢好中意，超中意。你睇嗰啲聲係真係同 Benz 一樣㗎，紅啊！係個 system 都係一樣。我真係成個配套好。嗰啲 D 波 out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唔知觀眾對今次嘅交車狀況滿唔滿意呢？大家又會唔會收車呢？不妨留言話俾我哋知。下集豬包會為大家開箱全新嘅比亞迪海豹，敬請留意。拜拜。仲未 subscribe 嘅朋友仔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下一次出新片你就一定唔會錯過㗎啦。拜拜。